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近來好多朋友咧就問咧，有啲咩軟件係可以做到 YouTube 嘅字幕？咁呢一集咧就同大家探討呢個問題啦。現時市面上咧做 YouTube 字幕或者係做一啲 video 嘅字幕咧嘅軟件都係分為三大類。第一類咧就係要收費嘅，而且嗰啲收費咧仲係斷月收費或者話斷年收費。佢收費到不得已喎，佢唔係話俾你做無限量嘅嘢嘅嚇，你成間工廠咁去生產嘢咧唔得嘅嚇。佢咧即係俾你做某個份量嘅嘢啊，你過咗嗰個 amount of work 啦，你就要係你加碼啊，要你再俾多啲錢嘅。咁呢類嘅軟件咧就包括呢個 CapCut 啦，呢個 DaVinci Resolve 啦嚇，咁仲有好多嘅，呢度只係一個例子。咁第二類咧就係免費嘅，咁但係免費得嚟咧係有條件嘅喎，佢要你將你個 video 咧去 upload 上去佢個 server 嗰度啊，即係你冇咗你嘅私隱嘅，咁然後佢就幫你 generate。咁呢度舉例咧就係 YouTube 嘅 Auto Caption 啊。咁第三種咧都係免費嘅，但係佢就準你咧係 download 個軟件落去你嗰個 desktop 嗰度做啊。咁呢啲嘅軟件唔多啊，咁我呢度舉例咧就有兩種方法。第一種咧就叫做 Buzz Captions，咁呢個軟件咧係一個 manual driven 嘅嘢嚇，佢係簡單好用啊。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用電腦嘅 command line 啊，咁用一種電腦嘅語言叫做 Python 啊。咁後邊咧就用咗 OpenAI Whisper 呢個工具咧嚟到幫佢生成嘅。好啦，咁我哋今日嘅焦點咧先喺第一類呢個軟件呢個 Buzz Captions 嗰度。咁我哋今日嘅 agenda 係點咧？就係我哋會先睇睇咧呢個 Buzz Captions 係啲咩嘢啦。咁其次咧就係點樣安裝落去你個電腦嗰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做示範啊，我就會用我嘅第206集咧嚟到去生產一個 SRT file。嗱 SRT file 咧就係個 file format 咧係 YouTube 咧係準你 import 落去嘅啊，即係你唔使喺 YouTube 入邊逐個字咁樣彈。咁好啦，咁你做咗呢個 SRT file 之後咧，第四樣嘢同大家講咧就係話點喺 YouTube 裏邊去 edit 呢個 SRT file 去 edit 你嘅節目。咁由於我呢個係一個廣東話頻道啦，咁所以我所生成嗰個字幕咧就係繁體字嚟嘅啊。咁喺呢個 YouTube 嗰度咧係做完之後咧，我就會為咗照顧嗰啲睇簡體字嘅朋友咧，我就會喺 YouTube 嗰度咧將佢變成一個簡體字嘅字幕啊。呢個過程點樣做咧？咁今日會 cover。咁有咗中文字幕之後，又點樣做呢個英文字幕咧？嗱，做英文字幕咧，我係會有兩種方法嘅。第一種方法咧就好似繁體字變簡體字咁樣嚇，用翻呢個 YouTube Studio 去將佢 translate 變做呢個英文嘅 subtitle 啊。呢個係方法一啊，我會同大家go through成個 process。咁由於由 YouTube 本身去 translate 出嚟嘅英文版本咧，我覺得有啲美中不足，所以我喺呢度咧就再介紹第四種方法啊。咁呢種方法咧就係將先頭嗰個中文字幕咧 download 咗佢嘅 SRT file 出嚟。咁有咗 SRT file 啦，然之後咧就將佢咧再翻譯成英文啊，再 upload 翻上去啊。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睇呢個 Buzz Captions 究竟係乜嘢嚟嘅咧咁樣。咁其實咧佢係一個 open source 嘅 software， 你可以話一個 freeware 啦嚇。咁佢背後嘅 engine 咧就係利用咗 OpenAI 嘅 Whisper module 啊，因為呢個 module 咧人哋自己再加工啊。咁係有啲人咧免費將佢包裝成一個軟件，再免費俾大家用啊。咁呢一個軟件本身咧就支援 Windows 啦、Linux 啦同埋呢個 iMac 嘅呢個 Mac 機。咁佢嗰個 source 喺邊度 download 咧？就我呢度就寫咗啦。咁要留意咧，呢個 Buzz Captions 本身係一個獨立嘅 software 嚟嘅，佢唔係 under 呢個 OpenAI 嘅。咁每個 software 咧都有佢嘅優點同缺點啦。咁佢嘅優點喺邊度咧？就係咧，佢係可以 offline 咁喺你個 desktop 嗰度做啊。你唔需要咧，即係將你一個 copy 咧係 upload 上網嚇，俾某啲人咧去知道你裏邊嘅啲料啊。咁所謂有私隱啦。咁其次咧就話佢嗰個 output 咧係可以有幾個 format 嘅。咁最重要咧就係包括我哋所需要嘅 SRT file。因為咧，你 upload 上去 YouTube 咧係需要有呢個 file format 嘅。咁呢個 cross platform 先嚟講咗啦。咁
好啦，咁佢個弱點係咩咧？咁首先咧就係話佢需要你嗰部機啊，你嘅 desktop 咧個 power 咧都要好強勁嘅，因為咧裏邊咧係一啲好密集嘅工序啊。咁第二咧就係對於嗰個音色或者個音質嗰個 input 咧嘅要求係高啲嘅嚇，即係只要嗰個現場嘅聲音咧多咗啲雜音啊，好多 background noise 咧，咁佢譯出嚟啲字咧佢就會亂龍噶啦，即係話 handle 呢個 error 嘅能力咧就弱。咁另外一個喺我實際用嘅時候咧，發現佢個弱點咧就係話，只要你嗰個影片裏邊咧前邊係一段音樂啊，跟住咧你就開始講嘢啊，喺咁嘅時候咧，佢就會將後邊講嘢啲字咧係不規則咁擺埋上去前邊啲音樂嗰度嚇，因為個音樂本身咧會 confuse 咗少少，佢啲字咧大體上喺度，但係嗰個間隔咧，嗰個 synchronization 咧，佢就 handle 得唔係咁好。咁第三咧就係話喺佢 install 嗰個過程咧，無論 Windows 或者話喺呢個 Mac 機裏邊咧，佢都會有一個 warning 走出嚟嘅。佢咧就話：呢個軟件本身咧係未得到 Windows 或者未得到呢個 Apple 認證嘅。咁解啦，因為呢個係一個 open source software。咁遇到嗰個情況咧，你只要係 knowledge accept 佢就 OK 噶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實際安裝喎。嗱，安裝個網址咧就係我藍色呢一行個 hyperlink 嗰度。嗱，你跟嗰個網址一打落去咧，你又嚟到呢一版。咁喺呢一剎那咧，佢最 latest version 咧就係 V1.2.0。嗱，喺呢一版嘅底部咧，佢就有唔同嘅 source code 啦。啊，佢有 Mac 機㗎啦，有 Windows 㗎啦。咁甚至乎 Mac 機裏邊咧，唔同嘅型號咧就用緊唔同嘅 CPU chips 咧。咁所以咧呢一度咧，究竟邊一個咧適合你咧？可能你自己要試啦。而我自己我發覺係 fit 我嗰部機嘅咧，就係呢個第三種。咁你 download 完之後咧，咁你去 execute 嗰個 program 咧，咁你又出咗呢個 Mac 機個畫面啦。咁你就將呢個 bus icon 咧 drag 去呢個 application 嗰個 folder 嗰度咧，咁咪開始 install 啦。咁 install 完之後咧，咁你一 run 個 program 咧，你又發覺咧，哇個 program 好齋啫喎嚇，即係得個 heading 啦、bus 啦。然後有 file name 嗰個 heading 啊，左上角咧就有幾個 icon，就係咁樣嘅啫啊。好啦，跟住我就用206集咧嚟去做一個示範點去 generate 一個 SRT file 啦。嗱，咁我就撳左上角嗰個加號，咁你撳咗加之後咧，佢就掟咗個畫面出嚟咧，就叫你去 select file。咁你去到你嗰個 file 嗰個 location 嗰度咧，咁你會發覺咧，你上面嗰啲 file 咧係 dim 咗嘅喎嚇，仲未出到嘅。咁點解咧？因為咧，佢個 default 就係 click 住呢個 audio files。咁你要自己咧用個 mouse 咧喺下邊呢度咧就 click video。咁你上面嗰啲 video files 咧就會走咗出嚟㗎啦。嗱，當你揀你心目中嘅 file 之後咧，然再撳 open 啊。咁你撳完 open 之後咧，咁你自動咧掟咗個菜單出嚟啦，啊，咁咧有幾個 parameter 喺呢度要改嘅。咁首先咧就係第二行咧，佢問你咧，究竟你要用幾多 resources 咧去 generate 呢個 ST file 啊？咁呢個 default 咧就係 tiny 用最少嘅 resources 啊。咁你咧撳落去啦，咁佢會掟咗咧可以有 base、small、medium、large 咁樣。咁我哋為咗走出嚟嗰個字幕咧係最精確啦，啊，咁所以我咧就會揀最大嗰個 Large V3 Turbo， 咁佢所用嘅時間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咁其次咧就喺 Task 嗰度咧係有兩個選擇嘅，一係 Transcribe， 就係你抽嗰個字幕出嚟，或者咧就係 Translate， 將佢翻譯咗第二種嘢。啊，咁我依家咧就係咧揀咗 Transcribe， 咁咧到下邊咧就係嗰個 Export 啦。我要出嚟嗰個款咧就係 SRT file， 咁揀好晒之後咧你就撳個 run， 咁你一撳咧佢開始 run 個 program 咯喎嚇，咁大約過咗10分鐘到啦，咁就做完啦。咁做完之後咧會出咗一行嘅，咁你睇到咧就係206沖繩島休閒篇 .mp4 呢度顯示咧佢嗰個 model 佢用緊咧就係 Whisper 嘅 Large V3 Turbo 啊，個 status 咧就係成功嘅 computer。用咗10分鐘35秒，咁咧跟住有個 timestamp 幾時完成啦。好，咁去翻我嗰個嘅 file manager 嗰度咧，我就會發覺咧喺呢個沖繩島休閒篇我呢個 video file 嗰度咧，佢就隔離咧就多咗個 SRT file 去 generate 咗出嚟喎。咁我一用個 editor 將佢打開咧，
嗱，佢個內容就係咁樣嘅。佢譯出嚟嘅嘢，大家睇睇佢嗰個準確性係點啦。咁第一行咧就係沖繩島離開，咁你寫得沖繩島離開來本土386公里咧，佢就係386000公里。下邊第3句啦，城市看來很簡陋咧，譯咗城市看來很簡陋咁基本上咧，你一打開你見到呢啲錯嘢咧，咁你自己咧就要將佢執嘅。咁但係你改還改喎，你就千祈咧唔好掂到嗰啲數目字因為嗰個 timestamp 嚟嘅。好啦，咁有咗個 SRT file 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就係將佢 import 咗落去 YouTube 嗰度，然後先至修改。你就係掂一掂你嗰個左邊嗰個 language 嗰度咁佢就會出咗右邊呢一版出嚟咁你咧就係撳上面呢一支筆呢個 editor 嘅 icon 嚟嘅。咁你撳完之後咧，佢出咗第2版啦。咁呢度咧就有 menu subtitles 咁你就撳呢個 add button。咁你撳完之後咧 ，YouTube 就會再問你咧，就係你呢個字幕究竟係你係想 upload file抑或你想自己手打 type manually。咁因為我已經有 SRT file 喺手啦嘛，所以我就撳呢個 upload file。一撳完咧，佢開始有另外一個 menu 走出嚟啦。呢一版咧你冇嘢揀嘅，因為佢自動咧就剔咗 with timing 嘅。你咧就撳 continue。你一撳完之後咧，跟住咧佢就叫你咧去輸入究竟你用邊一個 SRT file 去 fit 入去呢個 YouTube 嗰度。咁你就去翻你自己個 file manager 嗰度咧去 pick up 啦。咁我依家呢個就係206沖繩島休閒篇 .SRT。因為我已經將先頭 bus caption 所 generate 出嚟嗰個 .SRT file 咧係 modify 少少變咗呢個新嘅 file。咁我一 import 完入去咧 bang 一聲咧，咁你發覺咧就全部嘢咧就喺晒度啦。咁去到呢個階段，你就撳呢個 play button 咁咧你嗰個字幕咧就自然會 fit 入去你個 video 裏邊咁你睇下邊度要修改，你咪改啦。舉個例啦，呢度就係嗱巴士咁樣寫咗嗱巴士你見到唔妥嘅你就改。喺右上角咧，佢有2個 button， 一個係 save draft， 一個係 publish。咁你應該撳邊個咧？喺你成個 editing 嘅過程裏邊咧，你差唔多耐唔耐你就要撳個 save draft 呢個字一路 save 住你嘅 draft copy， 唔好撳個 publish， 直至咧最嬲尾咧係完成晒啦，成個你滿意啦，你先至撳 publish。當你一 publish 咧，你嘅觀眾佢就會睇到咧，你嗰個 subtitle 裏邊咧有2種，一個咧就係 YouTube 自己 default 俾你嘅，就係 Cantonese auto generated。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啱啱做出嚟嘅 Chinese Hong Kong 咁有2個唔同嘅 version。好啦，當你已經有咗一個中文版本，例如已經有個繁體版本你要產生另外一個簡體版本，或者話你本身咧係有個簡體字嘅版本，你而家想 generate 另外一個繁體字嘅版本咧，呢個程序就簡單啦喺 YouTube 裏邊做到嘅。嗰個過程係點咧？我哋而家睇咯嗱，今次咧喺翻呢個 language 嘅 editor 裏邊咧，你就撳 add language 咁你一撳嘅時候咧，佢就會 prompt 咧就會問你咧，你係想加邊一種嘅 language。咁由於我就揀簡體字，所以我就揀 Chinese Simplified。咁你見到下一版咧個左上角咧就寫住 Chinese Simplified 啦。咁今次咧，因為我已經有個繁體字版本啦嘛，我就撳呢個 Auto Translate， 一撳咧，你會見到咧另外一版會走出嚟喎。原本嗰個 original 咧就喺上邊紅色箭嘴呢度 show 住啦。今次咧佢所產生嗰個簡體字版本咧就喺嗰個框框裏邊咁當然你要成個 video 自己 play 一次即係 make sure 咧佢所譯出嚟嘅字咧係正確無誤但係有一樣要留意咧，就係喺你整個 edit 呢個簡體字嘅過程裏邊你就千祈咧唔好撳呢個 publish 你只可以咧撳嗰個 save draft。例如話你改咗1/3，一陣間再翻嚟你再改嘅時候啦，咁咧你再打開咧，你會見到咧嗰個
original 嗰句嘢咧係仍然存在嘅。但係有幾時你一撳咗個 publish 咧，佢就以為你已經完成咗啦，佢就唔會再 show 你原本嗰個繁體字嗰個 version 出嚟嘅。咁所以呢一樣嘢咧，你係要切記嘅。好啦，當你全部做晒，然後撳 publish 咧，咁呢個 draft 字咧就會變咗 published 啊。好啦，咁有啲情況咧係 even 你 publish 咗之後咧，你都仍然要改你嘅字母啊。咁你點咧？咁喺嗰陣時咧，你就撳呢個 Chinese Simplified 啊呢個字，一撳咧，咁啊今次就出咗一個新嘅菜單啊。咁你撳呢3點，撳完之後咧，佢又會問你咧究竟想 edit 定 delete 啦，你就揀 edit 啊。咁咧就 edit 完之後，咁啊再 publish 咯啊。咁跟住落嚟咧就做英文字幕啦啊。咁有2種方法做嘅。第一種方法咧就喺 YouTube Studio 裏邊咧就係好似繁體變簡體咁樣，今次就繁體變英文啊，做出嚟嘅效果咧麻麻地嘅。點樣麻麻地咧？我而家睇落去咯嗱，佢加英文字幕咧同加簡體字一樣啦。我哋 add language， 今次我哋揀 English， 然之後去到呢個 Manage Subtitle 咧就揀 add， 咁跟住咧你就見到咧下一版咧左上角咧就變咗 English 啦。我就揀 Auto Translate， 咁咧你又見到咧繁體變簡體一樣啦。先頭嗰個繁體字咧就喺上面出現啦，跟住佢嘅英文嗰行佢就喺嗰個框框嗰度啊。咁啊點解咧？我話呢個Google Translate 嗰度咧佢係麻麻地咧。咁舉個例啊，例如話我話個城市係好簡陋噶嘛，咁佢咧就話 The city looks very simple。咁啊簡陋同 simple 始終都唔同㗎，咁佢好多地方咧都係我覺得會粗疏少少。但係呢一版咧，如果我將成個中文個 script 咧攞出嚟啊，喺個 Microsoft Word 嗰度咧係 translate 咗，你就睇到大家用英文字嘅唔同嘅方法啦啊。Google Translate 咧就係 The city looks very simple， 如果 Word Translation 咧就 The city looks rudimentary。咁仲有其他嘅例子嘅，就係好似我呢度藍色、紅色嗰啲圈喺呢度嗰啲咁樣。咁整體嚟講咧，我覺得 Word 所譯出嚟嗰個嘅版本咧係好一啲嘅。咁跟住落嚟，我哋會睇咧就係點樣用一個中文嘅 SRT file， 然後放喺一個 Microsoft Word 嗰度啊，將佢翻譯做英文啊。整完之後咧，就再將呢個英文版本嘅 Word document 咧，就變翻一個SRT file upload 上 YouTube Studio。嗱，第一個工序咧就係咧，我哋要 download 一個完整嘅中文嘅 SRT file 啦。咁 download 方法咧就係我去翻呢個 Try Hong Kong 嗰度咧，撳呢一個 editing 嘅 button。咁撳咗之後咧，去翻啲3點嗰度咧就撳佢啊，跟住咧佢就會有幾個選擇嘅 edit 啦、delete 啦、rename 要話 download 啊。咁今次我就揀 download 啦。download 咧又再問你咧想 download 邊個花款啊？我就話我要呢個 .srt format 嘅。咁整完之後咧，佢咧就即刻幫你咧係出咗呢個 file。咁呢個 SRT file 咧，你係要用一個 plain editor 咧嚟到 open 佢嘅。咁 open 完之後咧，你就將佢成個內容 copy and then paste 落去一個 Word document 嗰度。咁去到個 Word document 嗰度咧，咁你就再 highlight 成個 Word document。你一 right click 嘅時候咧，咁你就揀 translate， 咁佢就會問你咧，你係想 translate 由邊種 language 去邊種 language。咁我就揀咧係 from 呢個 Chinese traditional 啊 to English 啊，仲係成個 document 嘅啊。咁啊揀好晒之後咧就撳 OK， 跟住咧就嘭一聲佢就會 generate 喺右邊紅色嘅 file 啊，佢會產生多一個 file 俾你嘅。跟住落嚟嘅步驟好重要啦，就係點樣將一個 Word format 嘅 document 咧變成一個 SRT file。咁我哋咧就係揀 Save As。咁你揀到 Save As 之後咧，咁就出咗呢個畫面啦。咁你呢一剎那咧，咁你就喺 File Format 嗰度咧撳右邊啊呢一點，你撳咗之後咧，佢仲有另外一個菜單走出嚟喎啊！咁今次咧你咧就揀 Plain Text 啊。咁揀完之後咧，佢再有另外一個畫面走出嚟嘅啊。咁咧呢度咧就話喺 Plain Text 當中啊，你要邊一種 coding 啊？咁我咧就係揀
Unicode UTF-8， 揀完之後咧，你就撳呢個 OK button， 跟住咧你就會發覺喺呢個 File Manager 嗰度咧，你就會多咗個 TXT file 嗱，呢個係一個 TXT file 嚟啫喎嚇。咁你咧就將呢個 TXT 嘅 extension 咧 rename 做一個 .srt file 啊。咁 rename 完之後，呢個 .srt file 咧就可以 feed 入去你個 YouTube 嗰度啦。好啦，當我有咗個英文嘅 SRT file 之後咧，我又翻去 YouTube Studio 揀 language， 然之後跟住 add language， 今次一樣啦，揀翻 English。咁喺呢一剎那咧，一樣係喺 menu subtitles 嗰度揀 add， 咁咧左上角係 English 啦。嗱，今次我唔揀 auto translate 咯，我揀 upload， 然後咧你就係揀你先頭嗰個 SRT file 咧 feed 入去，咁整完之後咧你就自動波咧就會攞咗一個英文版本嘅 version 嚇。咁當然啦，你咧一樣咧係成個 video 咧，你依家 play 一次睇下佢個 time synchronization 咧係咪 OK 啦？咁你整完之後咧就 publish， 咁就大功告成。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如果大家覺得有用嘅，歡迎你分享、點讚同訂閱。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